豐田埃爾法唔理你係20系、30系、40系，由於車身比較重，都會出現輪胎偏磨。咁呢台埃爾法前輪已經出現咗食胎偏磨嘅現象。咁佢偏磨嘅原因係咩造成呢？係呢個左邊嘅傾角太少，一般嘅四輪定位店都唔會同你調傾角，就算同你調傾角，佢都會將佢換成呢種偏心螺絲，將你嘅原廠配件拆掉。經過我哋嘅檢查，我哋採用無損校正嘅方法，保留原廠件，校正修復呢個傾角，解決食胎偏磨嘅問題。經過我哋嘅無損調校之後，依家已經調返到正常值。